呢條係 DSE 2020年嘅第17條。咁呢，我哋就會講 A part， 我會做 computing square 同埋揾個 coordinate of vertex。好，然後 part B 呢，我就會講到揾 D 嘅 coordinate 同埋 E 嘅 coordinate 嘅啫。咁一開始我哋做 computing square 呢，我開始呢會寫翻條式喺度先嘅，就 Gx 等於 x square 減 2kx 加 2k square 加4。好，咁然後我做 computing square 呢，我會望住有 x 嘅位置。好，咁前面呢，呢個位置，咁因為佢呢前面係冇數字，咁所以我可以唔使理佢。然後啦，我就望住 2k， 係啦，咁我用佢呢去幫我做 computing square 嘅，咁我就會等於 x square 減 2kx。咁因為佢係 2k 嘅關係，所以呢我要加括號 2k 除2嘅 square。咁我要補償翻俾佢嘅，就要減翻個括號 2k over 2嘅 square。咁然後後邊呢，我就照抄。好，之後啦，我就可以做 simplify 佢啦。咁就 x square 減 2kx 就加 k square 減 k square， 後邊照抄就加 2k square 加4。好啦，咁我哋做呢個 perfect square 呢，就為前邊嘅呢個部分。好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就會得出係括號 x 減 k 括號嘅 square。好，咁後邊我就做 simplify 啦，減 k square 同埋加 2k square 呢，就會得出係加 k square， 然後加4。咁我就叫完成咗一個 computing square 嘅部分啦。好，咁之後呢，我哋就要寫翻個 coordinate of vertex 出嚟。咁 coordinate vertex 咧，即係有 x 同埋 y 啦。咁 x 嘅部分咧就睇呢個位置。咁佢係負 k 嘅話咧，咁其實咧我哋就會攞 k 嘅，係啦，正負號會調轉。咁我哋後邊 y 嘅 coordinate 咧就會攞成個 k square 加4。係啦，咁呢個就完成咗 part A 嘅部分。好，咁然後我哋就睇 part B 啦。咁 part B 我哋叫 D， 就係 y 等於 g x 加2嘅 vertex， 而 E 呢，就係 y 等於負 g x 減2嘅 vertex。好，咁首先處理咗 D 先啦，我哋。好，咁我哋 D 呢個變化呢就係 x 加2。咁根據之前教過 x 加2呢，即係佢會係向左褪兩格嘅。咁所以向左褪呢個 x 呢就需要減2嘅個 coordinate。咁所以呢，我就會知道係 k 減2。咁因為佢淨係有一個變化向左 translate 兩格，咁而個 y 嘅 coordinate 即係冇變過嘅，所以我可以照寫住 k square 加4。好，然後啦，咁去到 E 啦，咁 E 就變化咗兩個部分嘅。第一個部分呢，就係負嘅 g 嘅，然後啦，第二個部分呢，就係 x 減2。咁首先處理咗個 x 嘅部分先啦。咁 x 減2即係顧名思義，即係向右 translate 兩格啦。咁所以原本係 k 嘅話呢，就會變咗 k 加2啦。好，然後到出邊個負號啦。咁出邊個負號呢，即係y 嘅數值會調轉嘅，因為佢係上下 reflect 嘅意思，咁所以呢，成個會變咗負數嘅，咁就會變咗負 k square 減4，咁就完成咗呢個部分啦。